上星期港股表現反覆，更曾一度跌穿250天平均線。究竟未來港股嘅表現會係點？熊市係咪已經來臨？投資者喺現時嘅市況下應該點做？正股市場表現反覆，對窩輪、牛熊證、淨價投資證呢一類衍生工具市場有啲咩影響？投資者考慮入市嘅時候，又有啲咩需要注意？即刻同大家詳細分析。咁喺股票市場上面咧，大家都知道有好多衍生工具啊。咁大家對衍生工具呢樣嘢咧，可能未必係熟悉佢係乜嘢，甚至咧去買賣嘅時候咧，更加唔知佢係乜嘢。咁成日都話高風險，高風險。我哋不如今日咧請嚟財經界人士咧，就係李愛詩小姐同大家解釋一下我哋喺呢個股票市場上面一啲嘅衍生工具。係，其實大王你講緊嗰一樣嘢咧，其實就係講緊我嗰個人。即係其實真係好多衍生工具，但係你講到嘅好多咩有窩輪啊，有牛熊證嗰啲，我真係唔係好知係乜嘢嚟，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咧？係，不如先，我等陣叫觀眾打電話入嚟先啦，1872202，可以即刻打電話入嚟咧，同我哋請李小姐嚟解答一下。你話我要買啲窩輪啊，或者牛熊證啊之類嘅衍生工具，應該點樣做法？其實現階段咧，香港咧主要流通或者特別多人參與嘅咧，就係呢個窩輪啦。第二位咧就係啲牛熊證，咁第三個就新出嘅淨價投資證。咁我哋見到咧，大部分嘅投資者咧，咁佢哋喺零售產品方面咧就係比較多咗嘅，即係通常都係唔會話 accumulator 嗰啲咁大，即係頭先潘生都講緊 accumulator 嘅問題嘅。咁我一般嘅投資者咧，佢哋去買佢哋呢一個譬如窩輪咁咧，譬如窩輪嘅由來咧，其中係有一個佢嘅由來咧，就係因為要散翻呢個私人投資銀行嘅結構性產品嘅風險出嚟嘅。所以咧成日啲人話係好高風險，其實係啱嘅，因為由另外一個產品嘅風險轉移出嚟嘅。但係如果你買得識得其所咧，係冇問題嘅。咁點叫識得其所買得中啊？呢啲好難講。咁首先咧，你係識得嗰隻正股啊相關資產嘅走勢啦、行業嘅周期啦，你知道自己可以承受幾多風險啦，同埋你認識你自己買嗰個產品係啲乜嘢類型嘅產品，咁你個風險咧就會相對咁減低嘅。窩輪係咪有分咩 put 輪同埋 call 輪㗎？最主要係認購同埋認沽，即係 call 同 put 啦。認購咧即係看好，即係覺得隻正股啊相關資產有機會向上嘅。但係如果你話好似388咁，之前話200幾蚊碌落嚟嘅，咁你200幾蚊你下一個位你估起碼84蚊啦，咁你梗係買個 put 或者直頭沽空啦。咁但係沽空嘅話咧，你要個錢嘅注碼就大好多，咁我就直接買隻 put 輪咧，或者買隻熊證亦都可以咁樣做得到同一個效果嘅。即係講得唔好聽咧，就好似我哋見到大同細，你估大就估大，估細就估細咁樣，係咪？你估得正就好啫，估唔正就真係係咪冇晒㗎啦？咁現階段咧，咁如果大家認識窩輪多少少咧，佢嘅理論價格咧係嚟自呢個引伸波幅嘅。咁當然你頭先有講有大同細嘅問題。呢個簡單啲啊嘛，觀眾會明白啲啊嘛。但係如果引伸波幅咧，兩邊佢可以 call put 一齊跌嘅。即係可以兩邊一齊縮減嘅時間咧，就直頭通殺添，唔止話大同細嘅。通殺即係嗱，講到用個殺字咁殺，即係要風險高啦。所以有會傷身啊。係啊，我睇睇，大家要睇睇下。而家我哋睇一睇個圖表。請阿李小姐我哋解釋一下呢幾種證啊，嗰種唔同嘅特點喺邊度？其實咧，如果大家現時嘅成交金額咧，大部分都集中喺窩輪方面嘅。窩輪咧，我哋見到咧，喺 call 同 put 咧，大部分嘅人咧，尤其中國人咧，係比較中意買 call 輪多少少嘅。但係 call 輪咧，以前咧就一路都係出啲正股啦，或者相關指數嘅。但係而家開始咧，金同銀亦都出咗㗎。咁個窩輪嘅值博率咧，通常係睇邊一度咧？睇個槓桿啦，同埋引伸波幅。尤其個理論價格咧，亦都係嚟自啲引伸波幅。所以引伸波幅高同低、升同跌，有冇話漲窩或者縮咗窩咧，就好影響你個價格嘅。咁另外窩輪有一樣嘢就叫時間值損耗，即係輪商開啲輪出嚟，佢哋都要揾啲錢嚟賺㗎嘛。或者係對沖佢都有成本嘅，咁就要睇翻呢一個時間值損耗嘅。咁另外咧，之前大家都聽到好多牛熊證，好多誤解。第一件事就好驚呢個自動回收機制嘅，咁其實就係另外一件事嚟嘅。窩輪咧就係冇嘅。咁另外咧，適合嘅市況波動時，其實波動時咧有一樣嘢就係你買啱邊咧，其實3種投資證都啱你嘅。但係如果你買錯邊咧，就唔好意思啦，就窩輪只係如果你嗰隻買嘅相關資產或者正股係向下炒，你梗係要買 put 輪啦。如果你揸個 call 咧，咁就好慘咧，輸到喊嘅。咁另外牛熊證方面咧，就始終都係最主要分牛同熊啦，就叫 call 輪，即係好似類似 call 輪同 put 輪咁，但係兩個唔同嘅事嚟嘅。咁而家牛熊證方面咧，每日嘅成交金額大概有14億度嘅。咁我哋見到投資者係以前一班炒開期指嘅投資者，就轉咗去炒牛熊證嘅。咁牛同熊咧，牛咧就係代表看好，熊咧就看淡嘅。咁啊，主要而家出緊咧，大部分都係指數嚟嘅。咁另外咧，槓桿係亦都有嘅。如果牛熊證，大家有少少 tips 俾大家啦。如果嗰個牛熊證個槓桿咧係越來越高，或者係已經上到30倍咧，咁個牛證或者熊證嘅價格咧就可能已經跌到1毫子樓下噶啦。即係話，如果當嗰隻牛熊證跌到落差唔多1毫子嘅
時間咧，佢好大機會被強制性收回。當然，如果你買啱咗邊，咁啊你買啱咗邊又可以因為高槓桿，你彈翻上1毫子就變3毫子都有好多，但1毫子輸到乾晒，得翻2仙亦都見唔少嘅。咁另外咧，淨價投資證方面咧，我哋亦都見到一樣嘢啦，就係大部分都係看好嘅，係比大家有少少唔同嘅，係認購嘅。咁啊現在可以買到大部分都海外市場嘅產品啦。咁啊大部分咧都係一啲指數嘅嘢嚟嘅，好似日經225咁啦，或者啲金啊咁樣嘅，係冇槓桿，即係我哋叫做 Delta One 嘅 product 嚟嘅。咁係唔受引伸波幅影響，亦都冇時間值損耗。但係有一樣嘢啦，就係比較慢嘅。但係而家咧，我哋市場上面每日都聽到啦，而喺你窩輪嗰邊嘅市場上邊，佔有每日嘅成交咧，大概成3成咁高。如果咁高嗰個比率咧，係咪其實好干擾咗個股票市場咧？其實個股票市場咧，受唔受呢個窩輪影響咧？都唔係最主要嘅原因。第一件事咧，你睇翻個正股嘅走勢啦。第二件事有冇資金流入嘅正股或者個窩輪市場嘅？窩輪市場就好得意嘅，好大班係即日先嘅炒家嚟嘅。牛熊證亦都係。咁啊，之前大家睇到一個大牛市嗰陣時咧，個街貨量係有得升嘅。但係而家呢排嘅成交量係縮減咗之後咧，牛熊證又好 ，call 輪又好，put 輪都好咧，個街貨量就冇上升到嘅。就算你見到有街貨嗰啲，大部分都係蟹貨嚟嘅。咁我哋見到咧，就如果個市係咁乾化咧，啲 accumulator 或者 P band 啦嗰邊啦，私人投資銀行甚至乎 decumulator 都唔係開得咁好嘅時間咧，就令到成個市都乾咗嘅，咁啊令到啲窩輪亦都唔係好喐啦，咁亦都所以慢晒。但係呢3種嘅衍生工具嚟講，邊一種會風險大啲？其實3樣嚟講咧，老實講，不如講個風險最細啊。淨價投資證咧就好簡單。如果我覺得日經225指數因為日元有得有排弱嘅話咧，咁我覺得個日經有得升嘅，咁我就覺得淨價投資證係做風險嘅最低。但係如果係風險嚟計咧，牛熊證你買得唔啱位咧，就好容易被收回。但係窩輪亦都有可能你買啲好價外嘅證，咁啊譬如價外 call 輪，咁啊政府一路唔跟住你個方向去走啊，倒轉咗嚟走，你又唔肯止蝕咧，風險最高咧。其實牛熊證同窩輪係一樣嘅。好似尋日個成交只係600幾億啊！而家股票市場睇落去咧，對衍生工具嚟講係咪一個好大嘅影響咧？其實我哋見到窩輪咧就冇乜點樣縮到嘅，但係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有班專業嘅投資者係炒呢個指數輪嘅，即係20球一個盤嘅，咁啊炒嚟炒去係咪都有咁多？反而你睇翻一樣嘢啦，如果成交量成個市嚟計係少咗，但係如果街貨量有上升咧，即係由窩輪街貨量有上升咧，咁有機會其實冇即係窩輪市場係冇變到，係正股方面咧又少咗嘅。有位廖小姐嘅電話，廖小姐你想問啲乜嘢咧？小學咧好，你好，主持好。我想問我買咗隻5599咧，4蚊入嘅，咁樣可唔可以幾時可以升翻個價咧？係咩輪嚟㗎？中由